啊，聽講你知道12個鐘頭先你可以拍一場戲喎，咁日日都係拍半日嘅啫喎。咪首先嘅嘢先咧，其實咧，和姐咧就好忙㗎。我今日下晝同佢通個電話嗰陣時咧，佢就話：我盡量咧，琴日應該係。係啊。我盡量咧，唔知嚟未到㗎。原來佢係俾個意外驚喜我啫。Toki 聽住嗰個，咁啱啱9點10幾分就開始開撳啦，咁我就即刻揸過嚟睇你。我估唔到大家玩到咁興高采烈嘅時候，我走入嚟。咁啊，希望即係現場所有嘅朋友都同我一齊恭祝錦杯姐，即係永遠都咁靚咁正。多謝你。最緊要佢身體健康咧，呢個一定嘅，呢個要。我多謝。我尋日先睇你嘅手心特嘅，頭先啊？係尋晚。尋晚啦，尋晚我都係睇瘦身男嘅喎。我睇完。我幾希望係同你一齊睇啊！一齊喺自己屋企睇啊！但係一齊各自屋企睇。係啦，冇錯。咁啊即係又食多啖，食邊個多啖咁貪心？或者可唔可以喺呢邊食一啖？因為呢度影唔到啊，影唔到。你嗰邊食一啖，係要走就位啊！赤裸影得唔得？耐少少係咪我影？咁啊影唔到啊？唔好難為人哋啦，人哋係我哋今日嘅嘉賓嚟㗎。今日咧其實係 Anita 生日，唔係玩新娘啊，大家。唔好聲嚟聲去，聲嚟聲。好啦，咁樣。或者劉德華。我哋多謝劉德華，唔該晒，多謝 Anita。因為佢哋今晚上嚟咧係希望好好地欣賞我哋做節目嘅，欣賞啲 band 做節目嘅係嘛？我已經嚟遲咗㗎啦，我睇唔到嗰個假梅艷芳㗎啦。係，咁啊聽講今日你搞錯咗啦，或者呢個先係假㗎。真嗰個匿埋咗嚟，咁識頭髮啊！你成晚都成日假嘅，我淨係想知道今日仲有啲咩節目可以睇啊！好正，好正啊！非常之正，你坐喺度一定有人扮假嘅劉德華，我想嚟睇下，係咪啊？係㗎，有啲咁大隻嘅，好，我哋俾掌聲歡迎，多謝劉德華同埋 Anita。好啦，喂，跟住落嚟咧，我哋有另外一位嘉賓為我。